好啦，咁多位聽實啦，三部第一代 iPhone，Ben 爺咧係會送2部出去嘅，究竟點樣送出去？請聽以下詳情啦。嗱 iPhone 嚟講咧，喺2007年發表，當其時咧仲係好成熟嘅。但係咧佢已經創咗好多方面嘅創舉啦。喺2007年嘅時候咧 ，Steve Jobs 咧就話過啦，曾經話過，佢話喺呢一 iPhone 嚟講係將會係全世界最先進嘅電話。An iPod, a phone. Are you getting it? These are not 3 separate devices. This is one device. 嗱，大家唔好忘記，2007年係咩一個年代咧？當其時仲係咩手機當道咧？係 Nokia、Sony Ericsson、RIM， 即係 BlackBerry， 佢哋係當道嘅時候啊！你竟然一個做開 MP3 嘅 iPod 嘅一間公司，夠膽同呢啲老大哥話，我將會做一部比你更加先進嘅手機，當其實係非常之膽大嘅。但係咧，有好多地方 Steve Jobs 原來佢真係有創新到啊！嗱，例如咧全屏幕嘅手機當其時咧係得佢嘅啫。This is what it looks like. It's got a 3.5-inch screen on it. It's really big. And it's the highest resolution screen 以前嘅手機嚟 ever 講 shipped. 咧 It's 係全部都係 160 pixels per inch. 下邊有一橛咧係俾你入一個實體鍵㗎嘛，喺度打實體鍵嘅，得個咁細個屏幕係俾你哋去睇嘢嘅啫。咧Steve Jobs 覺得咧就膠唔太美觀啦，所以佢堅持一定要用玻璃，所以我哋先至有玻璃用嘅。更新嘅咧就係咩咧？佢呢個電話咧係冇得換電嘅，當其時亦都係難以接受㗎。佢對於個美學咧，即係禪學啊！簡單便是美啊！嗰種理念咧係非常之貫徹嘅。你睇呢部機咧係好簡約嘅，冇咩多餘嘅花紋啊，亦都係冇螺絲嘅。成部機外表嚟講啊，外表計啊冇螺絲嘅。Steve Jobs 佢要求佢嘅工程師咧設計呢部電話嘅時候咧，要用家能夠喺3步之內就能夠操作到啦，佢想要做嘅嘢啦。嗱，例如我如果想影相嘅，第一我撳着個電話啦，第二打開佢啦，第三我就可以影相啦。而呢一個方便程度啊，係 Windows CE 遠遠不能所及啊！我記得以前咧，如果你喺 Windows CE 嗰度咧，我要揾支筆仔咧，揾支筆要逐粒 icon 去咪佢咧，咁我先至可以咧做到我做嘅嘢。譬如我要開個 WiFi 咧，以前咧我用 Windows CE 咧係要真係好識電腦嘅人你先至可以用得到咯。好啦，咁究竟咧而家嗱，我哋隔咗咁耐11年啦隔咗11年啦。咁以前我哋玩開嗰啲遊戲，而家又再睇翻轉頭又係點樣咧？難以想像咧，我哋而家玩開嗰啲，即係以前11年前玩呢啲遊戲咧。嗱，其實我哋以前11年前咧睇住呢啲遊戲咧，係覺得好興奮㗎啦，好開心㗎。我喺街嗰度見到人哋，哇，有冇咁大嘅熒光幕？喂，我哋以前即係 PSP 嗰個年代嚟㗎啦，已經係 PSP 個 mon 咧都同佢差唔多大嘅啫喎。呢個3.5寸3.5寸行 TFT。咁你見到佢咧，其實真係，因為 PSP 咧之前係好流行㗎，但係一出咗 iPhone 之後咧，就真係俾佢慢慢就擊敗咗啦。我哋譬如話呢部機嚟講，以前已經玩得好開心㗎啦。同埋咧呢嚿電咧就真係好犀利嘅，呢個電咧係好襟嘅。我而家11年之後啦我呢部機我插咗SIM卡落去嘅，我呢部機插咗SIM卡落去，我呢個電係足用到半日嘅。
5 days 啊，用到5日啊。好啦，咁我首先咧就用我而家嘅呢啲工具啦，咁咧就將個 iPhone 咧就拆開佢嘅。好啦，咁啊拆開咗之後咧，就會見到咧佢嘅鋁尾合金嘅外殼啦。嗱，你見到咧，其實個外殼咧個厚度咧，同我哋汽水罐咧係爭好遠嘅。你見到啦，我可以咁樣屈佢，嗱，我用力屈佢啊，都係屈唔到嘅，好硬淨啊！再俾多啲力佢，嚇係好硬淨嘅。真呢個位咧就係呢度咧，其實係天線嚟嘅，係天線嚟嘅。咁咧因為點解佢呢一個位咧會係用個黑色嘅膠去罩住佢咧？個原因係因為咧佢天線咧係無法穿透到金屬嘅外殼啦。咁所以咧佢冇辦法之下咧，先至會用一個黑色嘅膠外殼咧去冚住呢個天線，令到佢可以接收到個手提電話信號嘅。呢個係美學上面嘅一個妥協嚟嘅。咁而家大家見到咧，喺佢嘅機身嚟睇係一個3段式嘅設計，同我哋往後 iPhone 經典嘅 L 型嘅設計係唔同嘅。嗱，呢一嚿咧就係佢嗰個主體機啦，即係佢一個 motherboard。呢度係鏡頭啦，呢度係插 SIM 卡嘅地方啦，呢度係電池，而呢一度係天線同埋2個喇叭喺呢度嘅。咁見到咧呢個我哋可以咧，佢其實都係模組化噶啦，即係咧係可以拆出嚟嘅。嗱，譬如我拆出呢一嚿出嚟啦，呢個咧就係嗰個motherboard 啦，即係個主板啦。主板咧佢都仲係分開咗2層嘅。嗱，大家見到咧，度又係另外一層嚟嘅。其實佢係有2層嘅 motherboard 咧係組合而成嘅。呢一個概念咧，呢個設計咧係往後 iPhone 都係一直採用落去嘅。好處咧就係會令到呢個手提電話嘅體積咧係相應咁樣縮小啦，個 SIM 卡位啦。嗱，你記得啦，之前個 SIM 卡係咁大，個 SIM 卡都係咁大噶啦，呢度可以套落去嘅。嗱，係啦，呢度仲有粒螺絲嘅，咁所以咧要喺呢度解決埋佢先可以。好啦，而家搞掂啦。嗱，2塊組板，2塊咧係主板嚟嘅。咁2塊主板咧，我哋要 iPhone 10嘅時候咧，先至會有一個融為一體嘅，即係喺設計上面融為一體嘅主板出現。OK， 好啦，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喺呢一度咧，我哋有電池啦。嗱，電池咧當其時咧，你見到啦，係焊上去嘅，係焊上去呢塊主板嗰度嘅，仲係當其時仲係要焊上去嘅，亦都未有咧。係話好似我哋而家咧一種叫做 BTB 嘅一個連接方法啦，因為當其時嘅手機啦，都仲未係話好流行咧，就係個電唔俾拆嘅。嗱，你要知道係 Steve Jobs 第一部電話係 Steve Jobs 嘅 idea 嚟嘅，係佢嘅意見嚟嘅，就係話咧佢唔中意啲人咧隨隨便便拆開佢部電話嘅。即係話你日日去換電池，要見到裏邊啲零件咧，佢好唔中意嘅。所以咧喺當其時，佢係劃時代地將呢個電池嘅電線咧焊實喺個底板嗰度。咁呢個就係一個嘅 style 啦，教主嘅 style。同埋你見到當其時咧，嗱，你而家睇翻佢嗰個底板咧係藍色嘅，好似而家三星啲電腦板都一樣啦，都係藍綠嘅顏色嘅，仲未係而家蘋果經典嘅黑色啊！而家蘋果嘅電腦板經典嚟講咧，即係佢啲電腦板係用黑色嘅，用黑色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啊，因為咧你軍方佢係要經過美國軍方同意先至可以用到黑色嘅底板嘅。好啦，咁跟住嚟睇到我哋嘅鏡頭啦。嗱，鏡頭嚟講咧細個啦像素係唔高嘅，應該係200萬像到啊。咁但係喺當其時11年前嚟講啦呢一個鏡頭已經係最高階㗎啦。On the back, the biggest thing of note is we got a 2-megapixel camera built right in.
家啲鏡頭嚟比就，我諗而家個淨係依個圈啊，都大佢2-3倍啊！而家華為嗰啲機出嚟啦，哇！呢一個咧，首先嚟講啊，呢一個金屬咧，初初我諗住佢係塑膠嚟嘅，塑膠跟住電鍍啊，初初我諗住係咁樣，但係發覺咧，而家你睇下。都未至於騰騰聲啦，佢呢個係絕對係不鏽鋼嚟嘅，我覺得係不鏽鋼嚟㗎。咧呢度咁樣解開佢啦，好嗱，拆開咗嗱呢一塊咧就係個，其實當其時仲係 TFT 啊 ，TFT 屏幕嚟嘅，呢個係嗰塊面啦，嗱有啲油喺度嘅，成日啲人話咧，以前咧啲人話咩漏油咧，就係漏咗中間呢一浸啦，因為佢靠層油咧。係同呢一塊屏幕咧之間咧係互相係即係填補個空間啊！即係將呢一片嘢同埋將呢個 TFT 屏將佢填補個空間，就靠一陣油喺裏邊。你見到有啲油喺度嘅。呢個係個喇叭嚟嘅，呢個喇叭即係音樂就喺度播放出嚟啦。但係咧呢一度咧呢個凹痕咧並唔係俾佢咧將啲聲音由呢一邊走去另外一邊。原來咧呢一個窿啦嚇，呢一邊呢個窿咧，其實再睇落去咧係一個咪嚟㗎，細細個咪嚟㗎。我哋講嘢收音咧就喺呢一度嚟啦。即係 iPhone 嘅呢一邊係喇叭啦，呢一邊就係咪嚟㗎。你咁揸住佢啦嚇。呢一邊喇叭，呢個咪，呢個咪喺呢一度。好啦，咁啊而家究竟 iPhone 啊第一代啊，嗱呢個第一代啊，好多香港人咧都誤會咗佢咧，以為第一代嘅咧係黑色背嘅 3G iPhone 啦，其實嗰部已經係第2、第3代㗎啦。呢一部先係第一代2G 嚟嘅啫，冇 3G 上網嘅嚇。咁究竟而家呢一部第一代電話咧係值幾多錢咧？如果你上 eBay 啦 ，eBay 咧就你會見到，如果係連盒全新未開過嘅話咧，其實佢係賣緊14萬嘅，14萬一部啊！咁啊，如果佢係一部二手嘅iPhone 嚟講，二手嘅 iPhone 第一代嚟講啊嚇，靚仔仔啦，用到啦，WiFi 上到網的話咧，其實啦佢嘅價值咧，起碼咧就係2000蚊以上㗎啦，閒閒地。呢部 iPhone 嘅朋友，請 like 我呢一段片，然之後再 subscribe Ben 爺嘅 channel， 再喺我呢段片嘅 comment 裏邊留低點解你咁中意呢部 iPhone 嘅原因。Ben 爺會喺10月尾同埋12月分別選出2位拍得最好嘅朋友，然之後送出呢部 iPhone 俾佢哋，希望你係其中一位啊！